係好開心可以喺度攞獎啦，咁好感激。今年咧對我嚟講係幾夠突破，係第一次咧攞 Top 10啦咁樣樣。咁我好感激咧，其實身邊嘅每一個你哋咯，係啦。咁我好想用咧聖經一個嘅比喻咧，去比喻自己啊。係啊，我喺聖經裏邊講咧，1000銀子同埋2000銀子同埋5000銀子。咁咧1000銀子係啲咩咧？就係、頭10年嘅我咧，就係1000銀子咯，冇咩成長啊，冇咩業績啊，好似躺平咁樣樣。咁而家咧有少少嘅成績啦，就係、變咗2000嘅銀子。咁我都知道咧，我未夠可以更加成長多一啲嘅。咁希望啦，我啦或者在座嘅每一位咧嚟緊嘅時候咧，可以做5000嘅銀子，即係喺貢獻社會啦，又或者我哋點去咧去付出俾我哋身邊嘅人。咁呢一樣嘢咧，即係我哋每一個人啦，對我嚟講咧係好想去成長嘅一樣嘢啦。咁我要好感激咧，我至敬重同埋好有智慧嘅老闆，因為咧有你同埋一班嘅管理層。我哋咧可以有更加揾一啲好好嘅合作伙伴，有一個好專業嘅平台，我哋可以咧係揾一啲好適合嘅產品俾我哋嘅客戶。我好感激老闆你，好感激咧。其實我哋公司每一個即係對我嚟講咧，我覺得 Altris 嚟講咧，即係我嘅家庭，我嘅家咯。係因為你咧，真係俾咗嗰個家嘅感覺俾我啦，咁樣樣。所以我好感激你哋每一個嘅管理層，甚至係公司所有嘅同事，特別係老闆，多謝你，好感激啦。其實有好好嘅合作伙伴啦，因為有你哋啦，其實俾最好嘅我哋嘅產品啦，我哋可以咧喺見客嘅時候啦，我哋可以咧俾一個好好嘅適合產品俾我哋嘅每一個客戶，可以幫客人咧去解決佢嘅需要啦，同埋佢哋所需嘅嘢，我覺得都好感激你哋，因為有你哋嘅產品去支持我哋咧每一個前線嘅同事啦，我哋可以咧更加係可以用心去做好自己咯，係啦，更加係感激啦，一個好好嘅後勤嘅同事啦，即係無論係 Mimi 啦，即係好多謝你啦，去對我哋無限嘅支持啦，Villa 啦，甚至係阿 Ken 啊、Brian 啊。GI 嘅同事啦，因為我哋好多 camps 咧，我哋都未必識，但係你哋嘅對我哋嘅支持啦，對我哋嘅 support 啦，都係好好，同埋你哋每一個咧嘅用心咧，我哋都學咗好多嘅嘢，係啦，好感激你哋啦，因為有你哋啦，我哋就可以更加輕鬆去做我哋嘅工作，多謝你哋。我好感激啦，其實我一班嘅好朋友啦，好感激 Connie 姐啦，你對我嘅厚愛啦，好感激啦。其實我有一班好好嘅姊妹啦，因為可以咧同你哋每一個禮拜咧有啲 Altris 嘅團契啦，可以咧唱歌啊、睇聖經啊，可以祈禱啦。我覺得對我嚟講啦，無論喺工作上，又或者喺我嘅生活上咧，都好大嘅支持，好支持同埋好大嘅動力，好感激你哋。同埋我都好感激我嘅客戶，因為有更信任我嘅客戶啦，同埋認同我嘅客戶咧，先成就今日嘅我咯。雖然我都有好多嘢需要成長，但係我真係好感激我嘅身邊對我嘅支持嘅客戶啦。另外好感激我屋企人，因為咧其實咧你係我屋企人啦，即係我老公啦，甚至係我個仔啦，其實對我好大嘅支持，我好感激佢哋無條件咁。去話俾我聽啦，去包容我啦，好多謝佢哋，更加咧去好開心啦。其實即係有你哋嘅每一個人啦，我哋即係可以喺呢一度，即係我係可以喺 Altris 咧生活啦18年啦。其實我覺得係好感激，即係你哋每一個人，每日咧翻嚟嘅時候咧，我更加多謝我哋 CS team 嘅同事啦，有 Derek 啦，有 Fanny 啦。甚至大師兄啦、Grace 啦、Sammy 啦同埋阿 Paul 啦，即係我每次翻嚟嘅時候咧，都好開心啊，因為可以同你哋傾偈啦，可以 case study 啦，可以咧無數，即係咩都可以講得咯。我覺得其實好似翻到屋企嘅感覺一樣，因為覺得好期待咧，我每一日咧，我見完客之後咧，我都要翻公司嘅，因為我好想見到你哋。
我覺得好開心啦，係因為咧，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大家庭，好想咧嚟緊大家咧可以一齊咧去成長啦，一齊去建立更好嘅自己咯。好想話俾你聽啦，喺2025年嘅時候咧，我哋一齊去創造佳績，甚至係實身體健康，同埋我哋所做嘅每一樣嘢咧，其實咧都係咧可以幫到我哋身邊嘅客戶。好多謝你哋聽我分享。